歡迎收睇兩個佬兩個佬，每集15分鐘帶俾你雙倍有關創業、企業營運、社會角度，用兩個佬幫你行多步。我係 Kenneth， 我係 Alfred。好，今集咧嘅題目就係職場上面嘅老屎忽啊！兩個佬 brainstorm。乜嘢係老屎忽啊？應該係嗰啲定義做咗好耐，喺公司做咗好耐。好似好知道呢間公司發生咗乜嘢事，但係其實可能對於新生代或者新一批嘅同事，好多指手畫腳，但係佢又未必幫到好多手嗰啲。我就係想你攞住最後呢一句啦。我覺得老屎忽一定係要有一點就係幫唔到手嘅。點解啊？喂嗱，咁如果我做緊嘢嘅時候，有一個人指指點點，但係到最後幫到我嘅，我好唔好意思話人老屎忽啦？咁但係冇人會覺得自己幫唔到手㗎喎。唔係，你應該企喺用家嘅嗰度。我指唔指責一個人係老屎忽？咁如果我要指責佢係一個老屎忽，我要首先一定要係佢幫唔到手件事，齋意任，齋支支助助。咁嗱，如果你咁講，咁呢啲連之前嘅同事，如果佢都幫唔到手咧，咁唔係，即係所以佢幫唔幫手，唔可能係其中嘅 indicator，但係其中有一個更重要 indicator，佢一定要喺嗰間公司做咗好長嘅時間。係咁嗱，長嘅定義好廣泛嘅，長過 average 就得㗎啦。OK，我哋唔好再諗一間公司，我哋喺行業入邊做好耐，我佢可能喺另一間公司點解你係咪？我喺呢間公司做好短。但我食完多過你食米啊！你食乜啊？嗰啲即係都可以係老屎忽，可以。我覺得難啲嘅呢啲就係啦。即係你喺一間公司，因為我成日都講啊，公司裏邊有唔同嘅文化架構，有唔同嘅 power status，係咪？咁你就算作為我唔理你係中級管理人員或者高級管理人員都好，你喺行內係一個點樣嘅老行專，你入到一間新公司，其實老實講，你只要年資唔係比一般嘅同事高，你都係要慢慢 observe 究竟嗰班人發生緊乜嘢事噶嘛。嗱，咁我就唔係好同意你所講啦。點解咧？老屎忽嘅特點就係佢唔會 observe 啊嘛，佢要啲人上佢嗰度 observe 嘅話，佢就唔會成為一個老屎忽啊嘛。係咪先？如果我 observe 嘅話，我應該知自己嘅位置。係人哋就話慳住嚟講，佢都唔會覺，冇人會覺得自己係老屎忽㗎。但係啱啊！老屎忽係唔係自己覺得嘅？所以我哋問下我個老屎忽係人哋話嘅，永遠都係咪先？喂，有啲人會係嘅啫。我咧就係好成日去自己諗下自己有冇成為一個老屎忽 ？OK， 呢個係容易嘅，呢個真嘅。你容易成為老屎忽定係容易成為老屎忽啦。當你做一樣嘢嘅時間夠長嘅話，嗱，首先因為我唔 buy 你啱啱講嗰樣嘢係淨係一間公司，因為喺我眼中老屎忽係一個角色嚟，佢唔係佢係會我即係嗰啲咁樣。我已經喺呢做咗咁多年人，我乜嘢人未見過即係佢呢啲就已經係成個老屎忽 character。我食人多過你食米，呢句一定最多噶啦，係咪先？即係老屎忽唔係淨，因為同埋佢哋亦都係有一種我已經咁有經驗，我做人有咁多嘅經驗，我睇得通晒啲嘢。咁佢哋有呢一個咁嘅 base 底下嘅話，佢根本就唔需要去睇我喺呢度喺乜嘢位置。咁但係又事實上係唔係？如果嗱，假設佢係一個老屎忽先啦，即係佢係一個老行專啦，即係老屎忽嘅positive 啲嘅說法就係老行專啦，可唔可以咁理解啊？咁 OK，anyway， 即係嗱，如果一個老行專，你某程度上去喺一個行業咁耐，或者喺一間公司咁耐嘅時候，佢一定有一好豐富嘅經驗，去令到佢有好多嘅 judgment 做咗出嚟。好啦，問題喺呢一度就係話，其實我哋成日都知道。經驗係一件累積嘅事，但係經驗係對於往後嘅嘢做嘅嘢係正面定係負面，其實冇人知。咁而可能呢個老行專成為老屎忽，就係其實佢可能做咗啲負面嘅嘢，或者佢嘅經驗已經harmful緊間公司發展或者成個行業發展緊嘅方向嘅話，咁就自然成為一個老屎忽，因為佢幫唔到後輩。OK， 嗱，即係而家有一個樣嘢，我哋係冇乜爭議性先嘅。首先第一，幫到手嗰啲叫老行專，係幫唔到手嗰啲叫老屎忽，係啦。幫到手嗰啲就叫即係嗰啲唔會影響到人
嘅就係老行尊，影響到人左頭左勢嗰啲就叫老屎忽，係咪？即可以咁講，老屎忽係負面嘅，負面嘅係咪？好啦，咁即係某程度上你都會同意一樣嘢就係，因為老屎忽係一個負面嘅形容詞啊嘛，即係我形容一個人老屎忽啦嘛，係負面嘅，形容係負面嘅，係啦。咁如果係咁樣講嘅話，即係首先一樣嘢就係話嗰個人佢做嘅嘢一定係對我有影響。如果唔係，我就專稱佢老行尊啦。係咪？好啦，乜嘢情況下會影響到咧？就喺我嘅角度就係話，如果一個人義陰陰，但係到最後唔幫手嘅，甚至乎搞禍件事嘅，咁嗰啲就叫老屎忽啦。如果一個人義陰陰，但係最後佢幫到我，咁你仲會唔會叫佢做老屎忽咧？老行尊咯，係咯，就係老行尊咯，師傅咯。嗱，但係咧，我有一個。因為我哋 HR 咧，有一個做 training 嘅部門噶嘛，係老屎忽英文係點啊？老屎忽唔知，老師傅，老師傅。好啦，個問題係，因為我哋讀 training 嘅時候咧，其實我哋都一定有 come across 一個題目咧，就係我哋初出茅廬、初畢業，其實我哋點樣去教一間公司啲同事做嘢咧，係嘛？即係我哋做 training，其實係負責教佢哋啊嘛，教佢啲 soft skills 又好，教佢一啲即係叫 hard skills 嘅嘢又好，係咪？咁好似話齋一個老行尊啊，喺公司10年、15年、20年嘅人得喺度啦。你同佢講啊，你應該咁樣做，或者你應該咁，我哋都好擔心就係會面對一個問題就係。佢睬你都傻啦，我喺度坐喺度，你都未嗱呢個其實撇開咗佢幫唔幫到手，佢首先就係佢根本佢都睇你唔起，佢都當你講嘅嘢係耳邊風，佢覺得你講嘅嘢幫佢唔到，喺度嘥緊佢時間。不過公司要我嚟坐，要我嚟 training， 要去 training hour， 我咪嚟咯。咁實際上喺 trainer 嘅角度，可能佢都係一個老屎忽，但係佢冇搞破壞嘅，佢純粹唔配合啫。咁咪係一種破壞咯。嗱，公司搞呢一個 training 嘅目標就係想公司行呢一個咁樣嘅 policy，係咪？咁而家呢一個人就係一種態度，我就係唔想行呢個 policy，我唔想學呢個 policy，我唔想用呢一套。咁其實某程度上呢種仲唔係一種破壞？對於一個 trainer 嚟講，你 training 嘅目的就係令到佢哋理論啊，你 training 嘅目的就係想佢哋學懂同埋實踐。而呢一個人就係破壞咗你今次你呢個 training 嘅結果。咁佢呢個你話佢係老屎忽係啱嘅喎，因為佢已經破壞咗你嘅工作啦嘛。好啦，咁嚟到呢一度啦，即係你作為一個 trainer，其實每一個人你唔好理你係咪 trainer 啦，trainer 係一個身份啦，你一個新入去嘅同事，咁其實而家有咁多 AI 啦，老實講，係啊，即係同上一代嘅老行尊好老屎忽好啦，咁你一定都係有某程度上嘅衝突，因為你做嘢模式可以唔一樣。一定啊。咁好啦，咁如果你咁講，作為我哋新一代，我唔係新一代啦，可能我都係老屎忽啦，作為新代嘅，我哋都新一代過嘅。係啦，咁你覺得佢哋應該點樣同呢一班嘅老行尊或者叫老屎忽去溝通，或者係即係點樣融合咧？嗱，首先第一咧，就係每一個老屎忽咧，都必然經過青春一代嘅。係啦，呢個定㗎嘛，係咪先？係唔會生出嚟就50歲㗎嘛。係啦，即係每一個都係經過青春一代啦，總之係咪？問題係佢哋呢一個過程入邊，佢哋累積咗嗰啲經驗。好啦，咁我今日我哋都你啱啱講㗎嘛，我哋可能已經係一個老屎忽啦，係冇老行尊啦，我哋係一個老屎忽啦。OK， 有冇？咁問題係我哋去面對佢哋嘅時候，我哋點樣令自己唔成為一個老屎忽，而係做一個老行尊咧？其中一樣嘢就係對我唔可以講話呢個係一個教人嚟，但係對於我自己而言，就係要學懂去點樣去互相嘅理解。係啦，同埋唔好有啲太武斷，但係通常就係你理解佢啫，老屎忽唔會理解你，所以冇互相理解。做人嘅嘢，你就係要自己行出呢一步先噶嘛，係咪先？喂，如果我淨係期望佢係理解我，我就係老屎忽啦，啱唔啱先？我一定要行出咗一步，我 show 咗出嚟，我最少我真心虔誠地去話俾你聽，我真係想去了解，真係想去想辦法去揾到一個大家共同嘅方案。好可能去到最後揾唔到，我都係會變翻做個老屎忽。但係 at least 我覺得應該要去試咯。
我覺得你呢個說法都幾好，因為你咁樣講嘅時候，我就諗翻我以前即係初初出嚟做嘢嘅時候係點樣。即係老實講，即係初初出嚟做，個乜嘢都唔識噶啦。嗱，不論你係剛畢業入一間新公司做嘢，或者你係一個已經有經歷嘅人去入一間新公司做嘢，其實喺嗰間公司或者嗰個行業裏邊，你可能都係一個新人啦，或者比你有年資嘅人係一定高好多。咁我嗰陣咧，我就嘗試用一啲方法咧，就係我做一啲佢哋一定唔會識做嘅嘢。譬如我舉個例子就係、我哋做工程行業嘅，一定有啲老行專，報價好叻啊 ，run 工程好叻啊。咁我就喺背後咧，我哋幫佢做一啲佢做唔到，包括可能我哋 run 啲 Excel 表，令到佢容易睇到佢究竟佢而家用緊嗰啲 workers 嘅 efficiency 計有幾高啊。然之後跟住一啲出勤嘅表，我哋幫你做起佢，點樣可以用 Macro 或者用其他電腦嘅方法去幫你容易啲量度你每日嘅同時返工放工，整體其他唔同類型嘅嘢，我哋用呢啲電腦技術，老實講佢哋冇，佢哋講好叻，指指點點好叻，就算老屎忽都係嘅，老實講，因為佢一定叻過嘅。如果唔係，佢就已經俾個行業淘汰咗啦。講真嗰句係咪先？咁你願意去付出呢件事去同佢接觸，去俾啲我哋係咪叫優惠啊？即係俾啲嘢令到佢哋快咗咧？你再去嘗試虛心地問佢，究竟呢件事我可以點做啊？我面對我哋地盤，我喺個工作，我面對個問題，我判頭或者我工人唔聽我應該可以點樣做？你虛心去問佢哋，其實咧老實講，佢哋都好肯去教你嘅。當然老一輩佢可能教得你嚟都係粗鄙㗎啦，都係粗鄙㗎啦。咁但係尤其是我哋工程行業啦，係咪？但係佢哋某程度上，佢哋都唔會唔願意教嘅，係因為嗱，去到老屎忽。某程度上，佢哋都真係有機會去到50幾歲，差唔多60歲，去到退休臨界點。點解你成為老屎忽咧？喂，我做又36，唔做又36，我都去到呢個年紀啦，我又唔係搏升，是但啦，你唔好搞我啦。總之正正常常俾我做埋咪算數咯。但係你虛心去問佢嘢咧，我哋發現好多呢個年紀嘅同事咧，都係好肯教嘅。咁啊，就應該調翻轉啦，就係喂，會唔會？喺公司嘅角度，我喺呢個時間，我反而可能我哋叫即係講得現代啲 knowledge sharing、knowledge management，我哋會唔會揾佢哋去拍一啲短片，或者去講一啲 talk，令到佢哋可以第一將佢哋嗰個知識傳承落去下一代啦。第二，呢班嘅同事亦都會。某程度上就係原來我感覺到我哋都仲有價值喎，唔係完全冇用嘅我等退休嘅，等死嘅，唔係我教緊我出邊嘅嘢，會唔會因為呢個行為而令到佢由一個本撇嘅奧斯夫變翻做一個好受人敬仰嘅老行專咧？咁可能都得㗎喎。其實老行專同埋老屎忽喺呢一個分別上面就係，如果個老屎忽就會話你做啲嘢多餘啦，我睇我都唔去睇。係啊，老行專就係你啱啱講話可能你幫佢做一啲後台嘅嘢，令到佢暢順咗。一個老行專就會，但係如果呢度咁樣改一改會更好。咁呢個就係老行專。所以老行專定老屎忽係好睇嗰個人自己嘅取態。啱啱講過。永遠都係互動嘅，你要付出，我企喺一個老屎忽嘅角度去睇，我要嘗試去付出嚟，令到自己唔好成為一個老屎忽。你啱啱提出嗰點就係作為一個新一代嘅，你點樣去付出嚟令到呢一個老屎忽變做老行專？其實呢一個係你當然要諗，我點解要花咁樣嘅努力？但係。又可能呢句都係老屎忽先講得出嘅說話啦，就係你花呢啲努力有陣時係值得嘅。係㗎，我同意啊。因為你嘅付出係會有辦法令到一個老屎忽變翻做一個老行專。因為我哋啱啱講嘛，老行專就係教你嘢嘅人啊嘛。如果你肯去付出，而雙方一齊付出嘅話，佢變翻一個老行專去教到你嘢嘅話，個得益嘅會係自己。同意嘅。同埋我會以我經驗我會覺得一個老屎忽，真係永遠都老屎忽，完全唔教你嘢咧，個機會唔高嘅。
10個有2個，唔係嘅，其實咧好多噶啦，10個有2個，好多老人家咧，或者好多上一輩嘅人咧，都好願意教下邊。只係個問題就係你願唔願意聽，係即係你俾佢個感受就係你係咪誠心嗱？老實講，作為一個新人又行業上又好啦，公司上又好，虛心受教，人哋講嘢。我爸成日都教我講一句嘅，叫做有則改之，無則加勉嘅意思就即係話人哋鬧你，你自己消化，你覺得係，我咪改咯；你覺得唔係，我咪去勉勵自己。我 aware 呢件事係咪？個老行專或者個老屎忽話完你講完之後，其實某程度上佢一定係指出咗你一啲比較唔好或者容易俾人 pinpoint 嘅事件。其實你只要你肯去即係睇翻自己，肯去改善自己，肯 adjust 自己，其實最後得益嘅都係自己咯。我知道睇緊嘅聽眾一定會講，頂你兩條友講就易啫，係咪先？到你對住個老屎忽就唔係咁啦。我要講一句，我同你喺人生當中係遇過好多老屎忽。係啊 ，OK， 我認嘅。有㗎 ，OK， 我同你都有。問題就係，原來就係要靠自己去付出，然之後去撞。我哋啱啱講10個入邊。2個老屎忽，3個老屎忽，你仲有6個、7個係好人。問題係你自己做唔做到去令佢變成老行專？係，即係呢一個唔容易，但係當你做到嘅時候，學到嘢都係你自己咯。學到嘢永遠都係自己。係啊，係啊，係，都係，不過真係難嘅，真心係啦。我完全理解你會想打佢。今集我哋講到嚟呢度，如果你對我哋今集嘅 topic 有興趣，或者你有啲咩 topic 想我哋去講嘅話，歡迎喺留言嗰度話俾我哋知。記住訂閱埋我哋 YouTube channel，嗰度有更多嘅創業、管理等等嘅資訊分享。我哋下集再見，拜拜。